過年糕點提前學，呢個配比蒸出嚟嘅椰汁年糕，椰香濃郁，軟糯衣韌唔黐牙，放到第二日都唔會變硬㗎。家庭版詳細做法同配比分享俾你哋，鍾意嘅姊妹們收藏起身慢慢睇啦。煲度放入150克嘅黃糖，如果你都買到呢種偏淺色嘅片糖嘅話呢，咁分一半出嚟換成呢種深色嘅老紅糖，咁樣蒸出嚟底糕嘅顏色先夠靚㗎。加返啲拍碎咗嘅薑啦，薑味同椰汁年糕嘅味好夾㗎。倒埋200毫升嘅清水落去，煲滾咗之後呢，冚蓋焗佢一陣，焗出啲薑味，順便等佢自然攤凍。整年糕唔好自己去配粉咁麻煩，啲糯米粉同澄麵買得唔靚，整出嚟都唔好食㗎。白沙呢個年糕專用粉我已經第3年同大家分享啦，佢裏面已經配好咗糯米粉同澄麵嘅比例，用佢蒸出嚟嘅年糕軟糯衣韌唔黐牙，放到第二日都唔會變硬㗎。左下角嘅優惠鏈接係到手2包粉，仲有各種年糕模具俾大家揀㗎啦。1包粉係1斤裝嘅，咁就配300毫升嘅椰漿，再將頭先煮好嘅紅糖薑水過篩落嚟。啲粉未打濕之前呢，佢係冇咁容易撩開嘅，唔好懷疑，都唔好另外加水，慢慢佢就會撩到咁樣相對絲滑嘅狀態㗎啦。如果仲有啲粉粒唔係咁容易撩開嘅話呢，咁就將佢過一過篩，咁就會得到一份非常之絲滑嘅年糕粉漿㗎啦。呢個時候再加入30克嘅粟米油，繼續攪拌，見到啲油全部食晒入粉漿裏邊，咁就可以開始蒸㗎啦。蒸盤嘅底部同埋四周呢，要搽一層薄油，防止黐底。攞高少少倒入啲粉漿啦，輕輕揼佢幾下，揼出中間嘅大氣泡。水滾上鑊開始計時，全程大火蒸佢25分鐘，完全攤凍之後就可以輕鬆脫模㗎啦。年糕係好有黏性嘅，所以你攞佢陣時呢，記得要戴住手套，將刀都要搽一層薄油。咁樣蒸出嚟嘅椰汁年糕，薑汁椰香味非常之濃郁，甜度適中，軟糯衣韌，真係好好食㗎。眨下眼就話過年㗎啦，提前學識佢練下手，今年過年一於露一手啊！